各位大家好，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我好高興透過姜博士書法頻道，我係能夠介紹一啲有趣嘅漢字，同埋咧我好高興就係通過書法文化，我係能夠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咁我就係話咧，今日我哋開始咧就係寫揮春啦。咁咧，當我哋寫揮春咧，今年咧就最熱門嘅就當然係馬到功成啦。咁我哋上一集係學過寫個馬字，但係咧我哋咧要寫好個成字，馬到功成先能夠寫得成功㗎噃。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咧就嚟睇睇個成字啦。嗱，個成字咧最初咧係見於商代嘅甲骨文嘅。咁呢一個字咧，佢最初咧就係右邊咧就係一個武器，好似大嘅斧頭咁，呢個係一個兵器嚟嘅，又或者咧係一個工具咁樣咧就，而左邊咧下角就係一個四方形，或者咧係一棟嘅。咁我咧就請教過古文字學專家喎。佢話呢兩個都係個成字，佢話因為咧我哋啲文字咧就係用筆寫出嚟啦，或者咧古代咧佢用刀刻出嚟，咁樣咧就係個四方框仔咧，有時一筆咧就帶過噶啦咁。咁亦都咧有一啲文字學家咧就話呢一個成字咧其實就係一個會意字嚟嘅，就係話咧係有兵器去防守嚟到去保衛呢一個範圍。咁呢一個咧就係而家我哋講城市嗰個城字有個土字邊嘅城字嘅最初嘅本字，咁但係後來咧就係借用咗做成功嘅成啦。咁於是咧嗰個表示城市或者城門等等嘅呢個城字咧，就要加個土字邊啦。咁而家咧，我哋一講個成咧，就係成功咁解啦。嗱，喺說文解字咧，就係話成係就也。呢個成字咧，我哋而家咧就係一般就係用成功、成果咁嘅意思嘅。咁亦都咧有完成嘅意思喎。所以咧，如果我哋啲建築物係起好啦，我哋就係叫做係身下落成。咁又或者咧，就係我哋得到別人嘅扶持，係嚟到將件事情做得成功嘅，我哋話呢個係玉成一件事啦。咁好啦，咁喺揮春咧，我哋就時時咧就係用到個成字嘅。咁例如咧，心想事成啦，學業有成啦，東成西就啦等等。咁我哋而家咧就寫個成字啦。嗱，我哋咧寫揮春，一般咧我哋就係用行楷嘅，即係帶一啲行書嘅意味，就比較咧工整。咁我哋平日以前喺學校讀書咧，寫個成字咧就係先橫嘅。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一般咧就係先橫，然後呢個咧就係我哋一般寫個成字就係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寫書法咧寫個成字就唔係咁咯喎。我哋就會係喺筆順嚟講咧，就係先斜斜地撇，然後先係上嘅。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呢一橫咧最好唔好太平，斜斜地上，然後帶佢過嚟呢度。而好重要嘅咧就係呢個過勾嗰個位置啦。嗱，我哋呢度
係比較貼近呢個位置，咁呢個字咧，然後先至會比較咧係緊密嘅。嗱，呢一個咧就係大楷書嘅。咁而行書咧，我哋咧嗱呢個咧，我哋可以有牽絲，呢個牽絲咧係自動出嚟嘅。咁有又得，冇又得啊！呢個咧就係我哋慣常嘅寫法。咁而家咧，我哋就係真係寫落去揮春紙咯噃。嗱，寫揮春咧，我就好建議大家咧就係用呢種印咗有瓦當嘅呢種揮春紙，因為咧尤其是如果初學寫揮春嘅咧，佢對於嗰個位置比較容易掌握嘅。咁好，而家我寫。咁我哋寫個成字咧，呢個過勾呢一個斜嘅過勾咧，係一定要長過左邊嘅。咁好啦，我哋再寫一張。好，咁我哋咧就寫咗2張揮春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今日好高興請到一位小朋友參加寫揮春嘅。咁我哋而家咧一齊嚟睇睇啦。各位，今日我哋好高興咧，有個小朋友嚟參加我哋呢個節目嘅。小朋友，你叫做乜嘢名啊？姜卓婷。哦，姜卓婷啊，你今年幾多歲啊？7歲。我7歲。咦，呢個名好熟喎！你以前都參加過我哋嘅節目㗎。嗰陣時你係寫乜嘢字啊？大吉大利。哦，good。嗱，嗰陣時係寫大吉大利。好，我哋睇下咧。今日我又俾你寫深啲嘅字，睇下你得唔得先。首先我又想問下你啦。嗱，你除咗寫字之外，你仲有啲咩嘢學咧？滑板。滑板。打拳。哇，打拳。彈琴。哇，彈琴。哇，你真係能文能武啊！你嗰個滑板學咗幾耐啊？1個星期。哇，學咗1個星期啊！我睇過你嗰啲片啊，哇，1個星期都已經滑到揮灑自如噶啦噃。我想問下你啦，你而家嚟緊咧就2026年咧，你又有啲咩嘅目標啊？玩滑板好啲。哇，玩滑板好啲啊！好，嗱，我今日咧，我哋要寫嘅字咧就係馬到功成。咁我就祝你學滑板咧就係好叻，馬到功成，好唔好啊？
好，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寫馬到功成啦。嗱，所以我哋咧就拎背支筆先，嘭嘭槍，我哋擺支筆落去。我哋寫咧要正嘅喎嚇，一、二、三。好，各位，我哋已經寫咗我哋今年嘅迎接馬年嘅第一張揮春啦。你寫咗嘅係乜嘢啊？馬到功成。哦，好。嗱，馬到功成咧，就係話我哋一開始咧就已經係好順利成功咁解。咁所以我哋喺度咧就恭祝所有嘅觀眾，你哋咧係能夠事事順利，馬到功成。咁各位，如果你哋中意我哋今日呢一集馬或者我哋寫嘅揮春馬到功成嘅話咧，請你哋喺姜博士書法頻道俾個 like 我哋，留言或者訂閱嘅，多謝各位欣賞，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